3-2。工兵型中場，唔係㗎，之後換咗比沙路入嚟咧，先至強咗咁多啊功力。終於講得似。最後召集，好強啊你真係。last 1分鐘。梗係要搭的士啦，啲咁嘅臨尾如果因為係好唔近地鐵站嘅呢個位。嗰條路好乸長啊！行都最少10分，你行得出仲慢啲。喺嗰度等緊。等你發毛啊！千祈唔好落船住就得㗎啦。有影嘅你。係喎，有影嘅。飲到隻船爆啊！要求咩啊？勁大啦，真係咩叫依家11點54分，啱啱先至咁啦，慳個2-3分。咩你講死啦12點嘅船。咩嗰場係賣140？你講哇！你知唔知幾舊啊？賣咩？佢幾舊？要睇下。點啊？啊！我一個要零舍喺第二度喎。一個點解㗎？佢嗰個位唔調咪得啦，落到去緊要嘅。影下自己啊！我呢啲做攝影師嘅，影咗好多嘅。咁緊張？有咩緊張啊？2萬點攞啊？34萬喎。34萬點攞緊咩？喂，有冇人工啊？嚇？冇人。通知12點鐘前有變成下次首次團費就快到12號泊位單前。之後通知12點鐘前往澳門的入咗嚟之後，我哋行到最快啊！可以可以。跟住老友成雙底褲，我啲底褲過去換錢。我哋即係嗰陣時好緊張啦，我哋真係。壓住翻嚟啊！坐直升機翻嚟。咁多人。今次有冇睇新聞啊？有74萬，佢唔夠稱都入到去拉路機。佢都唔夠錢入到去啊！冇人 check 身份證啊！睇一睇嘅啫嘛，入去。可能又好成熟咧，我。好大個樣係好大隻。人遇啱佢中咗，冇乜幾個人中七嘅，僆妹仔唔俾佢賭咁大㗎啦，又賭咁大。咩啊？佢玩老虎機啫嘛。老虎機拉老虎機中啊！老虎機咋？你以為真係賭百家樂嗰啲啊？佢阿媽賭百家樂。老虎機嗰度好似唔需要手生證嗰度，唔需要喎，喺賭場外。都要嘅。哇！終於趕到，last 1分鐘。唔會嘅，哇！再俾你上晒。係啊。揸你屙尿我都比較正。咁無謂啦，上到。張咩你講？5張。經唔經驗啊？好撚正，屌你老味，落撚緊落去仲要戇居居，話就係落埋地鐵去呢一個尖沙咀，去到我都企定買飛嗰啲隨時放飛啊，拉住1分鐘。啲人要啊，有人要，嗰度仲有大把人買緊，要買2.9喎。我哋可以炒黃牛，炒個都收住。包到你變黃牛啊！靚仔。唔係喎，見到人哋炒草蜢嗰啲飛喎。阿永成有拿住啲。要幾多張啊？嗰度7張，嗰度7張。7張揾1個人工。3、4、6、7 ，OK，得，唔該晒。太趕急啦！團飛。會唔會錯？我哋一齊離開香港，喺呢個大年初4。呢個喺度上網。仲上網？佢呢個我仲係唔使錢㗎，單仔遊先啦，係啊，係啊。好緊張。係嘅，好興奮，趕到我死。
企定買飛嗰度隨時放飛㗎啦，嗰度排緊長龍買飛，買最快都要2.9，肯定要啦，我哋即時呀。即場買我哋130幾蚊啫，都係過去，放完之後買翻都冇乜問題，我要遲2個鐘。我哋飛咧，唔該揸飛行先啊，唔該打開條飛。全飛飛，我哋做全飛啦，宋文，喺宋文嗰度。我哋一齊㗎，有7張一齊㗎。7張一齊㗎。美國啊！佢門啊嘛。喺明星賽。攞錢㗎，係喎，真係行李箱嘅你。係啦，幾日嘢睇完咧，同何鴻燊搏我電後。係啊，同何鴻燊搏命喎，而家我哋玩翻幾多？咁你佢行埋去就大。可以嘴要大。係咪行入去就大？